今日氣温驟降，外邊咧啲風好大，呢度係隔住塊玻璃的，啲風都吹到咁樣一粒樣啊！蘿蔔糕嗰啲嘅就不會的，好似嗱牛肉球咁14蚊啊，雞蛋散7蚊，餐包12蚊，係嘛？同埋老婆試過，佢話好腍啊，炆得，試下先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，而家係朝頭早8點28分啊！我所在位置就係同德圍，咁啊今日咧應該叫鵝掌炭先啱。今日咧就過嚟同老婆飲早茶。嗱，我哋咧就成日去芳村啦，芳村係平靚正呢個冇花架嘅。但係咧，如果即係唔好講好偏遠嗰啲啊嚇，要喺廣州揾一個地方飲茶食飯，可以同芳村咬下手瓜嘅咧。我認為只有同德圍呢度嘅啫，一來又要有生活氣息喎，唔係嗰啲全部都係食辣啊嗰啲，或者唔啱食嗰啲喎。於今日咧，我哋就嚟試下呢個華麗宮大酒樓啦。同芳村比較呢度嘅餐廳咧，就多咗一樣嘢，就叫大，佢地方好多嘅，即係個魚池都咁誇張。不過有個問題就係我哋係飲早茶嗰啲龍蝦啊、鮑魚啊，就唔係我哋選擇嘅。芳村一樣啊，又會整啲魚池咁樣嘅噃，嗱係嘛？呢度又係啊，咁啊仲有呢個好啊，禁止吸煙，究竟係咪咧？華麗宮園林大酒樓呢個餐廳係8點鐘開門嘅，都上座率都 OK 啊。基本上咧，佢嘅餐廳環境就係咁啦。咁啊喺度飲茶咧，大多數啊都係住喺附近嘅老街坊、鵝掌炭嗰啲咧，好多都係可能係拆遷過嚟啊，又或者佢哋原先嘅宿舍，甚至乎喺度置業嘅。咁咧，所以點解講話好多老廣州味道就係咁解啦。分分鐘仲濃過翻去西關，西關就係建築物夠廣州味咧，呢度咧就人情夠廣州味啦。我哋揾到座位啦嚇，呢度點講咧？闊落好多，即係同德圍嘅餐廳大多數都係咁嘅。大啊嘛，係咪先？白雲區，因為始終呢個係屬於白雲區嘅，咁都係有特價。南海、芳村啊，本地人比較多嗰啲。係啦，呢度係本地人好多嘅。廣州人比較多。咁首先睇下佢，嗱，佢係咁樣嘅。優惠嘅方式咧就係特價，原先係18蚊，就12蚊。咁我啱先問過部長啦，佢就好似話你中意點幾多都唔理你，又唔會話限住今日星期一淨係俾點蘿蔔糕嗰啲嘅，就不會的。好似嗱牛肉球咁14蚊啊，雞蛋散7蚊，餐包12蚊，啲價錢好過啊！應該都係揀呢個健脾慈實牛肚湯好，牛肚粥好喎，12蚊啫喎呢個呢啲應該都唔係預先整定嗰種啦，係嘛？魚露臘味蘿蔔糕喎，得意喎！咁價錢係12蚊咋。同埋咧喺我哋屋企過嚟都好方便，我揸車過嚟嘅咁10零分鐘就到。我哋8點鐘出門口，8點半，20分鐘啦，20分鐘到，幾方便。氣温驟降，我都係要用翻一個咁樣嘅杯嚟裝住啲熱水飲茶。又嚟眼花連連讀餐牌時間冇錯，我哋已經落好單啦。因為咧時間都唔早，再晏就食中午飯㗎啦嘛。咁呢個咧就未計茶位的點心錢。咁最初咧我哋因為冇落到鳳爪啊，後尾補落去。我哋睇見呢個金額點解會咁樣嘅咧？即使話如果我哋慳住啲使嘅話咧，係可以食到呢個金額嘅。咁再加埋茶位，係啊，30零蚊。咁如果再住一啲嘅豬紅湯都唔要，淨係要個粥，嗰
咁啊即係兩個人廿幾蚊，嘢咯係啊，即係經濟實惠，冇錯。整一個飯咁就叫個茶位咁啊埋單㗎啦。咪啊飲佢啊買餸。呢啲咪就廣州人嘅生活啦，睇下價錢。早餐啫嘛。啲點心種類都係多嘅嗱，首先有呢個鹹甜薄撐啦，30蚊半打啫喎。同埋呢個咧，先頭我哋都考慮過，喂點解會18蚊兩粒咁少嘅咧？又冇特價喎，所以有冇啊？哦14蚊，哦，呢度有4啊。所以係咁。一堆。仲有牛仔骨32，我講啲貴嘅啦嚇，已經係牛肉包18，咁啊呢度咧有部分係會打折嘅，但係就呢張單上邊係冇寫啊。鳳爪我哋就揀個冇打折㗎啦，冇觀眾話啊你成日食啲咁平嘅，同埋大家有冇留意到我哋最喜歡佢嘅係什麼地方咧？就係佢哋會將個價錢寫晒喺後邊，唔使慢慢睇乜點係啦。所以咧我就唔會同大家再講話嗱呢個法式焗餐包14蚊，係咪？大家慢慢睇價錢。同德圍呢度食嘢好平啊！再轉過嚟呢邊咧就係粥，咁我哋要咗呢個牛肚粥啦，啱先講過啦。咁啊腸粉啊各種都會有㗎啦，布拉腸啊15蚊，同埋仲有呢個我哋又要咗豬紅，係啊拆遷啊嘛，因為之前都講過，不過好耐之前嘅事啊，有好多人拆遷啊搬咗嚟呢度，仲要係西關嗰啲，西關龍躉路、康王路、大河路嗰啲拆遷咧，咁你唔通趕佢走咩？叫佢瞓街咩？唔得啊！你揾個地方去住。佢又唔會俾翻佢喺翻嗰邊啊嘛。唔會啊，嗰度唔知唔會原址回遷嘅。呢邊啊。係啊。即係唔會原址回遷。同埋有啲佢哋係公租房，佢冇產權。係啊，咁但係如果你話公租房我唔租俾你，你走啦咁，翻天都似啦，係咪先？你重新揾個地方租過佢俾佢哋，賣又好，租又好，咩都好啦。係而家好咗好多啦。而家有地鐵。咁其實就係正如好似我啱開始所講嘅，點解呢度咁有廣州味就咁解？佢哋唔係越秀，佢哋直頭係荔灣，好多都係老荔灣嘅。加之老荔灣環境又不是太好啦，其實而家都唔好得邊嘅啫，係咪先？大河路嗰啲睇下，真係嚇死人啊！你冇得拆，你係咁嘅咧。又冇得拆添，全部都有啲拆咗嘅，有啲拆咗嘅，係都係公租房多咯，包括係啦，係。即係我哋講嘅老破小第一個送上嚟嘅牛肚粥啦，果然夠快啊！特價12蚊一碗，咁啊仲有磁實嘅嗱，係咪？仲有磁實嘅。牛肚都不少喎，佢係呢種咩話？係咪牛肚定？牛肚，即係係嘛？牛柏葉定係牛肚？唔係牛柏葉，牛肚嚟嘅，即係食牛雜會見到嗰啲，份量都不少噃。2碗咯。係啊，咁同埋咧，佢餐廳呢度呢一碗咧係呢一種係大碗嚟嘅，即係平時我屋企食飯嗰啲大飯碗嚟嘅。咁啊，好多人咧嚟飲茶，廣州人飲茶就好似我哋咁啊，兩口子或者係嚟享受退休生活兩個人咁，退休生活梗係要慳住啲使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咧就係兩份食個磁實粥、牛肚粥咁啊。如果要湊孫啊，湊孫，只不過我哋未湊孫咁解啫嘛。12蚊好似係嘛？11定12啊？哦。今日氣温驟降，外邊咧啲風好大，呢度係隔住塊玻璃的，啲風都吹到咁樣樣，一樣樣啊！哇，不到滿。啲牛肚都幾有味。係啊，啲牛肚有味咧，就哇似細個阿媽煲嗰種味道喎，似喎，嗰種奶香嘅味喎，都夠腍嘅啲牛肚，唔係嗰啲死死實實又或者一掂就散嗰種嘅，用壓力煲壓就得啦。有啲薏米，有啲磁實，去濕好。牛肚都係好去濕嘅，我記得好堅地冇錯。咁樣嘅份量，你話嚟飲茶使乜叫咁多嘢食啊？真係叫碗粥，叫一啲蒸個包啊，或者一啲咩叉燒酥啊，咁啊夠飽噶啦嘛。日日嚟飲茶嘅人咧，係好少會叫嗰啲
牛肉球嗰啲嘅，好少嘅。都會特價咪叫咯。係特價叫啦嚇。我媽哋，佢有1、2、3。佢偶爾會特價，星期一就邊樣特價，星期二啊乜嘢特價咁嘅。實叫嗰樣㗎啦。呢度就唔係一堆，即係佢就呢度話一紮特價。係，佢就嗰堆嘅點心係特價，你中意點幾多都。都係得一種肉類嘅，都係得一種特價。我啱先諗過叫春卷嘅，不過唔好全部叫晒人嘅特價，有冇叫啊？哦，有叫春卷喎，係喎，11蚊啫喎。接落嚟啊，到呢個啦，粥都未食完就係鳳爪啦，呢個係正價嚟㗎。哦，22蚊。係啦，你唔好全部叫晒特價啦嚇，你都多喎。又多，我以為得我以為得面頭嗰2隻㗎咋，下邊花生多喎，花生反而好克制啊，係咁易擺啲落去啊，係啦。咁同埋啲油都算可以啦嚇，因為我食嗰啲全部都係油嘅，喺邊度唔好講啦。不過唔係廣州。嗱，飲茶就係好啊，因為飲茶咧係可以叫好多唔同嘅嘢食，細細碟就有呢個好處，可以五花八門擺滿張台。就唔似話點餸食飯。點餸食飯咧就係2味餸、3味餸，而且一定食唔晒。大家睇下我哋知有幾可食得晒嘅？有，我記得有一次係食晒嘅。好少啊真係。如果平時我哋叫3味餸，係通常都係叫2個人叫3個餸，打包翻去俾個女。咁有時外出就麻煩啦，一定食唔晒嘅，減粗嚟。但係飲茶咧，我哋好少會打包。有，但不多。食勁個包嗰啲。食定1個半個，自己肚餓咬啖嗰種咯。味道好啊，老婆話係嘛？同埋老婆試過，佢話好腍啊，乜得？試下先。少辣，睇下係咪腍先。粥我都未食晒，哇！咩啊？選啲味幾好喎，又唔會淨係得個鹹，又或者淨係得個辣喎。啲醬係自己調噶嘛，係咪？老婆猛咁講話好味，我都覺調啲味幾好，唔會好單調啲味。係嗰隻叫雞腳。嗰個叫雞腳，食過1次定2次。滷水又或者白雲，不過好少會叫白雲，即係白色嗰種嘅。通常都係滷水，因為嗰啲咧，我哋怕佢唔熱咧，佢會唔知點樣啊嚇。係，因為佢冇炸過，好難燶啊。呢啲炸過你容易燶啊，嗰啲好韌咯。我好中意佢啲調味，有鹹有辣有甜，該有嘅都有。炸雞又唔會過火，有啲過火咧，過咗之後咧，啲油會好多啊。呢個又唔會。雖然近期好少食鳳爪，我都唔記得上一次係幾時食啦。但係呢個鳳爪咧，算得上近期食過比較好，都唔好講最好啦。應該我印象中食得最好嘅就係喺沙面島，係唔講價錢嘅前提之下，我老婆講咗德雲宮，唔講價錢係不切實際啫。唔好咁貴啊，人哋唔可以咁樣計嘅。咁你點計啊？1倍。我自己又中意嗰個後會炸得。僑美食府嗰度嗰個，之同時豬紅湯亦都送埋嚟啦，佢平啊，價格係12蚊。咁啊，先唔好喐佢住啊，因為咧粥我都仲未食完，太大碗啦。翻個鳳爪，講起僑美食府，即係話喺沙面島嗰個咧，唔知近期有冇機會去啦。不過重點係近期嘅天氣係好適合去嗰度，因為佢有戶外嘅餐廳。凍咗嚟㗎。嗱，凍咗啲啦已經，或者等早2日係最啱。係早2日最好。即係我哋去嗰個即係嗰個咩嗰邊嗰時。不過咧，僑美佢唔會，因為佢圍住嘅，佢有條橋擋住咁樣。好，接落嚟咧就到豬紅啦！哇，今日水夠多，有胡椒粉，我不如倒晒落去啦，倒晒啦。我唔係一個討厭胡椒粉的人，咁啊，如果豬紅有埋胡椒粉就更美味。佢切到呢種咁樣細嚿，11蚊啫。然之後仲有少量嘅韭菜，份量OK 多嘅。咁如果你係都要攞嚟同最好嗰啲比，咁啊又係唔得嘅。最好嗰個應該係街邊嘅。最好嗰個就係喺沙縣市場嗰個，
啊，但係佢係最好的，頭仔係啊，你不能咁比嘅。你想坐喺度咁慘係啊，地道啊，街邊嗰啲仲好味先。係一定係嘅，但係坐得冇咁舒服咯，同埋未必成日會開檔咯。都幾多嚟嘅。呢啲係喺廚房做出嚟噶嘛。咁啊嗱，有薑絲啦，有韭黃啦，試下味道先。人哋話咧，天氣凍咧，秋涼開始咧就要食豬紅嘅，清下個肺嗰啲塵啊嘛。咁至於我哋咧，就見到就都會食噶啦，唔好食咁頻密就係嘅。就係咁。會唔會煮老咗？不過佢都係成煲擺咗喺度煮，熱住嗰種啊。都可以。都可以。咁梗係冇沙縣嗰度咁好食。咁沙縣嗰個係最好嘅，唔好講。唔好話同最好係。酒樓嘅嘢啊。佢唔會做到最精。酒樓茶樓嘅味道咧，就肯定係會爭啲啲嘅。但係咧就各方面都有保證嘅服務啊、環境啊。你唔可以話個味道啊，係啊最精。佢你拉碟腸粉肯定唔夠人哋，咁日日拉嗰個㗎。人哋淨係拉腸粉，係咪？人哋拉腸粉拉咗幾廿年，用隻眼都已經睇得到啦。係唔係揞住佢隻眼？揞住隻眼都知拉幾多秒佢係可以精通到。幾舒服喎，飲落去有少少胡椒粉。冬天天氣涼咗飲呢個好啊！嚟到而家呢個時間咧，9點12分，我竟然聽見話冇位添喎，咁犀利！同翻嗰啲又要揾位添咯喎，係或者搭台咯嚇。咁佢大台都算多，細台就唔多喎，反而呢個位都算好彩。當時仲有一個選擇喺後邊。其實嗰邊出。後邊嗰度有嘅，後邊嗰度有嘅，但係懶得搬過去。我哋點解呢度咧就係點解呢度冇人咧？就可能我估當時因為大風啊嚇，啲叔叔阿姨唔係太喜歡咁大風噶嘛。廣州人就咁嘅，凍啲咧又話頂唔順，熱嗰陣又話好熱。喺個門口位啊，廁所位冇人坐嘅。一定係咁啊！呢個唔係廁所位，但係呢個咧仲喺度食緊啊！老婆話咧因為有胡椒粉啊。食完嗰身咧暖晒，佢仲話出汗添，話坐喺門口，因為佢係一個好怕凍嘅人嚟嘅。我咧淨係即件薄嘅外套，加裏邊有件 T 恤就夠啦。佢咧就已經着到好似爭未着羽絨嘅啫。繼續食豬紅咧，羽絨未洗住嘅。羽絨其實我哋唔中意着羽絨嘅。最後就以呢個炸春卷作為結束啦。其實如果炸春卷早啲嚟會好啲嘅，食粥之前食。佢係切開咗嘅。而家嚟啦。裏邊有啲正常炸春卷該有啊，嗰啲冬菇絲啊，切得碎，哎呀，同埋炸春卷都係咁噶嚇，係會夾住咧係會跌嘅。咁同埋仲有呢個應該係澀汁，我就話係醋，試試先啦。豉油肯定冇可能。澀汁啊！澀汁好平。其實就係醋嚟啫嘛。外表夠脆，但係咧稍鹽裏邊蔬菜少啲嚇，僅此而已。不過唔好咁多要求。人哋賣緊特價俾你嘅，呢個特價幾錢啊？14啊，11啊，咁我冇嘢，好好味，唔係11啊，係喎，菇菌3絲春卷，仲要人哋寫明係菇菌嘅，係啊，冇呃人嘅喎，11蚊嘅喎，有3嚿，咁有澀汁係會好啲嘅，冇咁油膩咯，因為始終炸春卷就在所難免㗎啦。因為如果佢冇油咧，因為可能係會焗出嚟嘅，咁佢係有油喺個碟底嘅，我費事影俾大家睇嘅。焗都冇所謂，焗啊健康啲咯，睇你點要求嘅係點咯。呢個係炸出嚟嘅嚇，嗱係咪下邊係有油嘅，好正常啊嚇。好耐冇食過油膩嘢，食少少都好嘅。同埋有個喜訊要告訴大家，官方應該就嚟出新聞稿嘅。就係我夢寐以求荔灣路花市回歸啦，由邊度到邊度，由星期幾到星期幾都寫埋啦。咁咧，我係喺度等緊濱江嗰個花市，好可能都會有，即係嗰個係會唔會講最靚咧嚇？因為喺江邊啊嘛。咁西湖路啊，梗係最傳統噶啦嚇。如果連呢兩個花市都翻嚟咧，唔係因為佢要招租啊，佢要揾啲
租鋪揾人投標競投去，年年都去南方劇院嗰度投標嘅。咁啊，越秀區呀，我唔知其他區啊。荔灣花市喺荔灣路嘅荔灣花市，終於翻嚟啦！食春卷，隔離台阿叔叔咧，同個孫仔玩得幾開心。咁點解舊年冇咁得意咧？我估嘅，唔係社交媒體，唔係嗰度有間大醫院隔離，即係我哋個女出世嗰間醫院，啱啱喺路尾，冇錯啦。咁至於點解西湖路開？西湖路係標誌嚟噶嘛，西湖路你要確保佢開得到噶嘛。咁咧？但係舊年係疫情啊！疫情尾啊嘛，啱過咗啊嘛。係疫情尾，但係仲趕住霧出街咁。係啊，冇錯啦。因為荔灣路同埋中山7、中山8之間嗰間大醫院，咁咧佢哋又唔夠膽，就喺嗰度講社交媒體講啊，唔係我講啊。啊嗱，呢度寫住㗎。咁所以咧就改咗喺文化公園搞荔灣區。哦。文化公園冇問題啦，係嘛？但文化公園好老實講，雖然對我哋廣州人都係好情懷，但係對於如果文化公園搞花市咧，就唔應該係咁嘅。我哋認為啊，都有啲嗰個叫花燈就得，係花燈就得，冇錯啦。其實佢整得花燈好靚㗎，但係花市咧唔得。同係過年一個文化宮，一個越秀公園啊，睇花燈。以前我哋細個有咩做？咁咧，各位觀眾如果喺海外嘅咧，趁依家開始計劃定啱㗎啦。從幾時開始咧？睇俾你睇啊！翻嚟行花街，如果你係荔灣區長大嘅，咪去荔灣路咯。你翻嚟行幾個花市？如果你係越秀區長大嘅，你咪去西湖路咯。咁啊，海珠我唔知有冇啊。我哋已經開始計劃緊過年係點玩。過年咧係咁嘅，啱先老婆講啊，飲茶就好係嘛？粵菜酒樓啊！粵菜酒樓就好少會開係嘛？粵菜酒樓會開。佢啊食中餐。聖誕節中餐。西餐啊，有道理。咁其實係咩意思咧？老婆意思就係話，到過年嘅時候咧，就好難揾位啊，好多人都會休息啊。又要分幾輪咁嚟食，就有呢個唔好。聚餐啊嘛，全世界都聚餐㗎啦。個個都要聚餐，又或者去拜年，拜完年咁，而家冇人會再喺屋企自己煮㗎啦。係啊。咁你過年啲茶樓嘅，訂到年初7㗎。你睇我媽哋，咩初5都仲要訂年初7都仲話冇位啊！真係咁快一眨眼一年就過啦。舊年仲要迎春花市荔灣區喺荔灣湖嗰度，水上花市，我最記得有個情景就係我睇唔到啊，社交媒體嘅嗰個著到好靚嗰個妹妹喺度擺晒姿勢俾人影相，跌咗落個湖嗰度。咁啊人梗係冇事啊，一個岸邊嘅啫，有幾深一個荔灣湖，唉真係陰公。今年去荔灣區睇咧，哇！咁我哋係埋咗單啦，最終埋單係70蚊6毫嘅，抵食喎。茶位6蚊8咁撩楞嘅嚇，咁如果揀翻茶位50幾蚊嘅喎，咁嚟到依家咧，終於開始有啲台係有客人嚟席㗎啦。咁啊，仲有個原因嘅，因為始終咧今日天氣凍咗好多，你阿叔叔着到幾密實係咪？凍咗咧，好多人啊晏咗起身，都係有原因。如果大熱天時嘅話咧，咁啊嚟梗係過嚟涼冷氣㗎嘛，係咪？咁啊冬天就係咁㗎啦。咁既然嚟到呢度咧，我哋冇理由唔去買餸嘅，同以往一樣，我哋都係會去買餸嘅。我哋入去環滘買餸，嗰度有幾個大市場，室內嘅、室外嘅，賣海鮮嘅各種都係好平嘅。就真係如果你俾我揀，有個地方係可以同芳村可以比較下各方面嘅咧，就係呢度啦。咁啊，芳村仲有啲好貴嘅樓，呢度仲要冇添。好，出發。好多餐廳食飯咧，停車都係有免費噶嘛。咁佢係點樣運作咧？佢好多時候會喺一個大嘅商場裏邊，會有其他商戶。咁餐廳呢度咧，佢就會問呢啲大嘅商場揾一個二維碼出嚟寫咗入佢系統度，咁咧就會出現呢一個嘢呢一個嘢係一陣就會跳嘅。咁佢優惠係150分鐘，等於乜嘢咧？等於你領咗張優惠券喺度免費停車150分鐘。咁咧，然之後掃完之後咧，你就喺呢度填翻自己個手機號碼得㗎。大家睇下，係唔會冇香港車牌嘅，香港、澳門都係有的。
至於我咧就停咗1個鐘頭多啲啫嘛，係咪先？領取成功，領取完啦。咁你中意喺度繼續食到今晚8點都得㗎，係咪？咁佢就等於免2個鐘頭嘅停車150分鐘嘅停車費，2個半鐘頭咁咯。好多人食嘅喎，大佬。經過10分鐘左右嘅車程啦，我哋又嚟到同德圍。今日我哋又揸車，因為點解咧？呢度咧停車咧係好方便同埋好平嘅。我哋停咗喺路口嗰個停車場啊，4蚊1小時，咁啊停2個鐘頭都係8蚊嘅啫。同埋呢度停車場夠多。呢度咧就係上步村，咁啊未去環滘村。正如先頭所講，喺呢度咧都係有好多老廣州喺度住嘅。但係咧就今日好大風係嘛？哇係啊，凍到，好似面前呢啲屋咁啊，好有可能就係當時嘅回遷房啊，又或者政府嘅公租房嚟㗎。因為要俾市民啊，有啲低下階層嘅市民有地方住啊嘛。最初呢度確實係比較遠嘅，交通亦都唔係好便利。咁啊，而家開通咗地鐵咧，就更方便啦。隨之而嚟咧，樓價亦都唔平啊。咁但係你話同荔灣嗰啲比起身啊，嗰啲老破小比起身啊，呢度性價比係幾高嘅。因為荔灣嗰啲咧，佢係有個學位加持嘅，大多數都唔係好差嗰啲咧，隨隨便便3、4萬都夠膽嘅。呢度我諗19000、2萬蚊有找啦，唔知而家點啊嚇？因為早排我哋嚟睇過啊，19000。而且呢度有個好處同芳村一樣啊，停車方便。呢度又係4小時。我呢度有個25分鐘。係啊，一日係25蚊封頂啊！睇唔睇到啊？你啱先嗰個位置靚啊嘛，近路口啊嘛。25蚊封頂意味住乜嘢咧？你停1個月嘅話咧，就3、15、750蚊，就係咁啦。停喺度唔走唔喐，封頂抵玩啊！你今日嚟到市場呢度，應該會將啲精力集中喺應該叫上步市場啦嚇，我唔知有冇記錯名啦嚇。嗰度又有燒臘賣啦，室內市場又有海鮮賣啦，蝦賣嗰種啦。我哋上次買過蟹定係蝦，我唔記得咗啦。蟹係啊，好抵食嗰度。可能呢度咧停車平啊，有好多人咧嗰啲車唔係成日開咧，都會停入嚟呢度。嗱，大家睇下面前呢度啊嚇，有啲車係咁樣冚住咗嘅。咁啊，連澳門車牌呢個應該係澳門車牌啊。呢度物價確實低，又有白蘿蔔啦，8毫8子1斤啊！翻出嚟先啦，呢啲太重。我哋行咗入去裏邊先。市場啊冇芳村嗰啲咁集中，一個西朗一個中市，佢係會比較分散嘅，同埋有好多啱先我哋見到嗰啲鋪頭仔咧，都係會有菜賣嘅。咁好多市民唔想行咁遠喎，咁咪喺嗰度解決咯。終於我哋又嚟到市場啦。咁啊，正如先頭所講，呢個市場咧就唔止一個嘅。喺前邊往右轉嗰度就叫比較正規嘅市場，個名就叫環滘市場。咁至於呢邊咧，就係一啲喺居民樓下邊擺嘅鋪頭嚟嘅。咁啊，戶外半戶外啊賣菜嘅。咁啊，因為已經有2、3日冇買餸㗎啦，咁我哋今日係會買啲嘅。嗱，2蚊半番茄，佛手瓜2蚊3。後邊苦瓜1蚊半，啲苦瓜係一般啲嘅。
咁啊，因為始終呢度都係白雲區，咁所以咧好多人咧都係會有一部電動自行車嚟買餸，同埋路面咧亦都係好正常㗎啦，啊不是咁平整嘅話，所以嚟呢度買餸咧係比較有技巧嘅。再嚟可能會買啲豬肉係嘛，咁啊小朋友咁樣啊陪住屋企人出嚟買餸㗎啦，啊幾乖，又有臘腸啦，又有冬菇啦。對面又係賣嗰啲果嘅，我見到好似係咁啊，又有一啲應該係糖蒿，睇唔清。呢度嘅物價咧就並不是太高的，因為始終第一係白雲區，附近又有江南果批，江南果批咧就係賣水果同埋蔬菜嘅批發市場，所以呢度嘅物價喺廣州嚟講，能夠可以同芳村咬下手瓜嘅咧，就只有呢度啦。選擇多自然咪平咯，脆梨啊3蚊啫。咁啊又係因為呢度係白雲區博，咁所以呢度嗰啲燒豬啊又係好平嘅。你對面咧排晒隊買啦。有時候如果翻到荔灣區可能會見到，但係嗰啲咧係因為佢啲貨唔係好新鮮啊，又或者間唔中新鋪開張，咁又係呢啲鹽焗雞20蚊半隻啊，個全部掛晒喺度賣，呢個係豬肉嚟嘅。嗱睇下價錢啦，豬潤6蚊8，上肉9蚊9咋。係啊，啲豬肉再平啲，排骨20蚊喎，係喎，之前就算去沙縣都要20幾啊。23，我記得係。好多半戶外市場都會有嘅賣牛雜，個廣府口味嘅牛雜喎。終於嚟到成個市場最狹窄嘅部分啦。咁裏邊咧有個小問題就係會比較暗啊。咁但係咧，我記得上次喺嗰度買過嗰啲淡水魚都係唔錯嘅。靚姐咧就喺度買餸㗎啦，幾好㗎。呢邊咧就劏緊黃鱔，過於血腥。終於我哋都係行咗嚟呢度最難行嘅一部分啦。路面會有啲濕嘅，同埋暗啲嘅。但係咧呢度咧就最熱鬧㗎啦。但係咧老婆仲未出手買喎，唔知佢喺度等緊啲乜嘢嘢啦。佢係想買菜嘅，但係咧佢又覺得人太多咯。確實係人太多啦。我仲記得喺呢度買嗰啲菜心都係好抵買嘅。但我唔記得係咪呢幾檔啊？乜嘢？4個半係4蚊半係菜心，8蚊2吉。因為天氣凍咗嘅原因啊，好多價錢咧都有所上升嘅喎。肉類嘅就係豬肉，啱先見到嗰度平咯，其他都唔係話勁平嗰種。呢度嘅菜心3蚊8，老闆娘猛咁喺度嗌緊清貨價，仲有青瓜見到啦1蚊，不過唔賣啦。呢度就係我哋之前所講咧賣鹹水魚、冰鹹水魚嘅地方。哇！嗰啲燈喺對面嘅粟米5蚊一份，但係品質好似比較差嚇。我哋咧就買緊羊肉啦，先頭嗰度咧就個稱85蚊。太多啦，因為我哋得幾個人食唔晒。咁啊而家就叫阿老細喺度將佢斬開中。哦，夠啦，靚姐呢個夠啦，我冇咩嘢嘅，30蚊一斤啊，28蚊俾嘅係嘛？29蚊，29，係36蚊5毫，咁大嚿喎。但係老細一捧就捧咗嗰個85蚊嗰嚿出嚟，幾時食得晒啊？嚇死人啊！咁啊最尾咧變成要36蚊半。金名啊！都咁耐，原來老婆係想買羊肉，咁啊用咗30零蚊係嘛？肥啊！咧同我哋去龍津路市場一樣，因為好多都係臨時租約，所以咧好多鋪頭都係不時會變嘅。譬如好似依家咁，咪全部都係賣羊肉咯。到可能係端午節喎，
咁啊全部都係賣粽咯，咁啊係幾好嘅。呢邊咧繼續係賣雞啊，活雞即係宰咗嗰啲啦，薑啊呢啲係固定鋪頭啦，但係有時候咧，因為佢都唔係租約，佢係自己老細，咁啊邊樣貨平咪買邊樣攞邊樣咯。你繼續會沿住呢條路行，呢條路咧同先頭話最熱鬧嗰度係差唔多，嗰度係賣肉嘅，呢度都係賣肉。先頭有豬肉，呢度又有豬肉，咁我相信價錢亦都唔會爭好遠啦。不過唔買，但係我哋唔買啫，就好多人嚟買嘅。不單如此，仲有賣糖水嘅添喎，依家推住部車賣糖水啦。點解會咁多人買菜嘅咧？全部都係啲阿姨，搞到逼唔到買，3蚊一把9幾葉咋？你睇嗱，我見到後邊阿姨咧嗰啲西洋菜又有賣，但係難入去咯嚇。我睇見嘅西洋菜啊4蚊嘅，所以咁多人買係有原因嘅。4蚊西洋菜，菜就2蚊半，咁啊天氣凍食生菜好啊。凍好多人就喜歡食西洋菜，攞嚟煲湯啊好食啊。不過咧就有啲係要洗得乾淨啲咯，生菜就易洗啊，懶人都可以處理到嘅菜啦。但係咧比較奇怪嘅，我哋見到啲白蘿蔔有啲咧8.8，有啲咧賣緊過2嘅喎，究竟係有冇咩唔同咧？我睇到嘅咧就係面頭見到面前見到呢個大嚿啲咯。終於又嚟到呢度啦，呢度咧就係我哋之前喺度食過粉食過牛腩粉、牛腩面嘅地方啊，大嚿粉麵店。咁啊，可能作為遊客嘅你哋未必會嚟食啊，但係咧煮得好好食，同埋同我哋講話啊，佢哋大河路拆遷過嚟嘅街坊係邊個咧？其實就係呢個老細啦。但係而家好似冇做啦，係啊，冇做啦，變咗賣雞蛋啊！但個老細仲係個老細喎，就佢唔賣啫喎。咁隻貓去咗邊咧？唔知道。啲拆遷嘅住戶咧，大河路啊，各種嗰啲咧，就搬咗嚟呢啲地方。咁啊，除咗大河路，仲有好多嘅嚇。呢度都係會有好多小食店，譬如面前呢一度啦。係咪有老細搬咗過嚟呢度做咧？唔知啊嚇。睇上去又唔似喎嚇。呢個叫豫園味粉麵店。可能咧，我哋嚟嘅時候啊，太啱啦，選擇得好多人啊個市場。因為我哋對呢度又唔熟啊，唔似喺到西朗咁疏落啊，又唔似話我哋平時去到中市咁下午時段咧，所以好多地方咧都係睇下望下，但係真係好多人買餸，可能天氣凍咗。呢邊咧就冇咁多海鮮，嗰邊咩啊？哦，嗰啲清真嗰啲牛肉、羊肉係嘛？過嚟睇下牛肉、羊肉。個老細仲喺度做 gym 添喎，健身喎。咁我哋講嗰個羊肉就係呢檔啦嚇，嗰啲牛肉全部掛晒喺度賣嘅，清真咁嘅。又有骨牛骨，骨啊5蚊一斤。牛排41斤， 40蚊一斤，啊，都係牛排40蚊。有幾多嚟？一條大概多少錢呢？一條有帶。比如說就那一條大概我們要知道。老細幫我哋稱緊。4斤啊！哇，4斤！太大了，太大了。都好多人啊，200咯。係啊。你要小一點的嗎？大一點。一半就差唔多。哦，一半啊，差唔多。你要大一點還是要小一點？小一點。小一點都有啊，這個有啊，都有啊。我老婆好想買一條翻去，對個女又好嘛，係啊，切咗啲肉出嚟又好食。我老婆仲要佢斬開一半添喎。可以啊。哦。
即係撩楞啊！咁啊係太大條，又係一條，因為嗰個4斤，我哋要2斤左右就差唔多夠。阿老細啲貨咧就肯定係靚嘅，但係咧佢又唔知我哋廣州人買餸就係咁噶啦，你大嚿啲都唔制嘅。啊，佢哋咧就慣咗一買4斤5斤，佢哋趁開我哋咧就中意食新鮮，日日買嗰種嘅。哦，我老婆終於睇啱呢嚿肉啦。這裡切行不行？行啊，行，這裡要揀一個部位。哦，幾錢斤啊？呢個係多少錢？呢都未問價錢，我哋切咗唔要唔得㗎啦。98進來看稱，啊，進來看稱。哦，98。一斤啊50啊 ，OK， 好靚，乾水即係唔重稱啊，成嚿肉100蚊有找，98蚊。但係阿老細喺度開咗咁耐咧，佢都應該要摸透我哋廣州人買餸咧。你阿嫲買咁大嚿，叫廣州人翻去，廣州人日日要買㗎嘛，靚嘅，真靚嘅。我哋又要話依度又話要曱甴咁，係啊，係好煩啊，老細，佢係要切少少，佢喺度開咗好耐啊，我知道啊，但係都繼續仲係咁樣啦。佢哋習慣咗係咁啊，佢哋要買好多嘅，我哋係買一條葱一條菜，阿老細仲要幫你批埋嗰個絲瓜咁噶。批埋咗嗰個刺。啱先嗰個姨佢稱咗嗰嚿骨，咁啊幾錢我唔記得，100零幾，其實都唔貴。啊！嗰個姨話：你幫我慢慢片咗啲肉出嚟。我老細聽見下，好好笑，我睇見佢表情。你啊繼續行啦。嗱，呢度啱先經過啦。鹽焗雞20蚊半隻，又係嗰啲一盒盒嗰啲咧。就係即係已經係喺外邊工場嗰度煮好咗嘅，咁就運到嚟呢度斬件賣咁咯。確實係真係幾熱鬧嘅。譬如話水果，啱先見過2蚊半。而家好似又老細攞嗰啲新貨出嚟靚啲，先頭差啲脆梨，我哋慢慢揀就，尤其而家天氣凍最好噶啦，對個肺好。我喺度研究緊，究竟裏邊啲果肉係咪嗰啲起沙好硬嗰種咧，就只能煲湯。咁佢咧就同隔離嗰個姨喺度溝通交流緊嘅。咧我哋就唔去嗰邊市場啦，因為都買到夠啦。而家10點半，我仲要揸車翻屋企，大概翻到去可能11點鐘到啦。呢度咧我感覺咧過嚟啊，我講就方便過去西朗嘅，因為西朗咧起碼要唔塞車都要40分鐘㗎。咁啊西朗啊，我哋啊去慣去熟啫，以後可以多啲嚟呢度嘅。但係如果講到食嘢咧，我都係中意芳村多啲。但係如果講到有廣州味咧，反而由呢度多啲，大家睇下畫面都知啦嚇，唔係嗰啲一睇個樣就知道講晒普通話嗰種嘅。而且有個好處就係呢度近光南果批，咁就喺隔離嘅啫啊，咁所以咧好多物價亦都肯定唔會太高㗎啦。一個對我嚟講係非常好嘅地方就係停車，甚至比西朗更方便。係入到嚟咧，基本上係講要俾錢嗰啲啊嚇。好多都有，又唔貴，免25分鐘，4蚊1個鐘，各種咧，咁大多數都係4蚊嘅，可能有啲再平啲咧。我同你講啦，即係啱先我哋買牛肉嗰啲。嗰啲我哋嗰邊有好多嗰啲清真嗰啲鋪頭，即係水啊。就唔似我哋廣東人嗰啲羊肉咧就。啱先啲羊肉打水睇得到㗎嘛。哦。乾水嗰啲乾水冇咁重稱，打水嗰啲咧都係濕㗎。到呢度咧，嗱，大家睇下上邊嗰啲屋啊，有啲係村屋嚟嘅，咁大多數咧都係好似咧，我哋翻到去越秀區啊，見到嗰啲有晒防盜網，廣州人嗰啲屋咧就係咁嘅啦。如果想揾靚羊肉、靚牛肉嘅話咧，就真係要翻到下塘西路嗰度啊，寶漢直街嗰度啊。咁嗰度交通都好方便嘅，就比呢度要方便。呢度得1檔嘅啫，2檔。嗰度再平啲係嘛？再平啲啊，係啊。咁而且交通又方便啦。呢度都係好多茶樓嘅，我知道。呢個係咁啱行過，見到有一間嘢喺外邊大路啊，都仲有幾間嘅。咁但係咧，又整路啦，
我係咁分辨嘅，同德圍咧只不過係大名嚟嘅啫。咁啊，其實呢度有分上埔啦、橫滘啦。不過橫滘我係會更熟悉嘅，上埔就爭少少啦。不過其實都唔係爭好遠嘅啦。橫滘熟悉得多，呢度附近又會有好多嗰啲安置房啊，又或者公租房啊，甚至乎有極少部分咧係市政府嘅唔好叫樓盤啊，出售俾合資格人士嘅屋嘅。不過嗰啲咧已經絕晒版買唔到嘅啦，但係個價錢咧就哇好平嘅。既會有一啲外來打工仔喺呢度租屋住啦，城東村嘛，咁啊又有咩買番薯？哦好啊，啱先行過已經想買嘅啦。不過我哋唔好講打工仔啦，我哋講翻番薯。好啦，今集影片咧亦都到呢度為止啊！天氣真係凍咗好多，而家嘅氣温係17攝氏度，呢個唔係重點，係好大風啊！如果各位翻到嚟遊玩嘅話，記住啦，從而家開始就已經轉涼㗎啦，轉凍㗎啦。咁啊，一定要着夠衫，唔好以為廣州係好熱嘅地方，一凍嘅時候咧係好辛苦嘅。面前呢兩位嚟自海外嘅商人都係一定要着到好嚴密先得嘅。各位觀眾，今集影片到呢度為止，我哋亦都係時候翻去啦，share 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啦，下集見，拜拜。